路嘅時候啦。見到飛虎精神仲係放下，先有一個馬位嘅有形士仲要逼近佢，跟住有活力先生我當上去，然後先見到有呢個赤鬥士啊、組員之星啊咁樣嘅，去到最後200米就係見到活力先生啊放緊呢隻有形士嘅，跟住咧就係有呢隻組員之星啊，最後啲先至係定上翻啲嘅啦。去到最後100零米嘅時候啦，見到呢隻活力先生已經係過咗有形士啊，跟住就頂正殺跟上嚟啊！過咗呢個時候第一名咧就係活力先生，第二名咧就係有形士，第3名係頂。精神咧仍然有個零馬位嘅優勢嘅啦，咁啊見到中間上緊嚟嘅呢個振翅高飛啊，換過另外一隻咧就係活力先生，然後就外檔咧就係呢個華中寶，然後內欄亦都有形士啊，啱啱去到呢個200米段處嘅時候咧，喺呢個振翅高飛啊，首先啊彈出嚟大兩活力先生，推騎幾步已經拍住振翅高飛啦，好啦冇錯啦，你個步幾大啊？呢度嘅時候已經佔先過嚟馬位，振翅高飛喺個第2位，外檔一隻馬殺緊上嚟就一集運到，嗱聲亦都上咗嚟第2位，過咗嘅時候係呢個活力先生第一、第2名嘅集運到第3。呢個活力先生咧已經係透咗出嚟㗎啦，係真威咧追得佢比較接近啲㗎啦。內欄第3位亦都見到喜連之星過咗呢級兒上到嚟第3啦，再後面咧見到係鼎盛啊馬英雄呢一紮啦，仲有大概200零米路程要衝嘅時候，呢隻就活力先生已經係明微啊，佔先成個馬位㗎啦。咁啊真威亦都追得個幾緊要，喜連之星喺個第3位啊，搏命咁打㗎。終點時嘅時候，活力先生咧應該係可以贏馬，真威頂住啊第2啊，喜連之星好犀利喎，喳喳聲而家拍住真威過咗鐘嘅時候係活力先生第1，喜連之星見到馬界線開始咧推住走啦，好啦多威咧呢個最強嘅假想敵上嚟啦，係挑戰啊，然後後面呢個馬位之後天虎啦喺我諗轉彎嗰度咧用咗啲力呢度咧衝下啦冇乜勢㗎啦，然後進旺咧內欄話馬數爾啦當好似啦考呢個翠河咁啊力白打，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就係呢隻係活力先生已經係佔先個幾馬位冇啦，多威啦跑到盡都係第2啦，過咗呢個時候啊，跟住馬英雄喺內欄咁樣嘅，有一轉正入直路嘅時候，活力先生已經過咗真威啊，喜連之星上嚟挑戰活力先生，跟住有集文道啦，然後就馬英雄啊，最後啲就係歡笑咁樣，去到最後啊300米嘅時候見到活力先生仲係佔啲少啲嘅，喜連之星仲喺第2位嘅，跟住咧就係有呢個真威啊集文道啊，然後先至係啊進達啊咁樣嘅，接運終點嘅時候，活力先生一路壓住喜連之星有成個幾馬位㗎啦，跟住咧就有金文字喺外檔扎跟上嚟，過終點嘅時候第1名啊就係呢隻活力先生，第2名喜連之星啊，第3名係跟上嚟嘅，一轉入直路嘅時候見到寶山仲係少少嘅，活力先生喺埋邊揾到位，所以嗌呢隻超級先打嘅，跟住咧就係喜連之星啊咁樣，然後就係真威大外檔勝利拍檔上緊嚟嘅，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200米嘅時候見到呢個活力先生啊勝利拍檔啊同埋喜連之星3匹馬鬥埋一嚿嘅，過終點嘅時候啦要影相啊就係呢個活力先生勝利拍檔要影相啊，第3名就係喜連之星同埋呢個活力先生喺前面爭持緊嘅，跟住有呢個瀟灑勇士啊，然後外檔有呢個再後啲嘅馬先就係眼鏡勇將啊，多威亦都喺埋邊揾緊位出，去到最後200米就係活力先生壓住呢隻着先少少㗎啦，跟住咧就係後邊咧有呢個瀟灑勇士殺跟上嚟㗎啦，去到最後啊200米就係活力先生佔少少嘅，多威幾個劍衝上嚟啦，鬥緊呢隻活力先生，跟住有瀟灑勇士，然後好運之星上嘅，過終點第1名活力先生，第2名多威，第3名瀟灑勇士，正係咁樣㗎。而家咧強中手啊佔少少嘅，跟住咧就係有呢個開心大笑一定威啊，然後就係活力先生啊，跟住有超級飛彈啊、喜連之寶啊呢啲馬㗎啦，喜連之星咁樣㗎。去到最後300米嘅時候見到啦呢個強中手啊，然後就活力先生啊爭持緊，仲有超級飛彈啦，而跟住有勝利拍檔而家上緊嚟㗎。接近終點嘅時候啦，見到呢個活力先生同強中手鬥得相當激烈啊，跟住咧就係超級飛彈啊，勝利拍檔過終點嘅時候第1名係活力先生，第2名咧就係呢個強星啊勝利拍檔咁樣㗎啦。有一轉正入直路嘅時候，活力先生同埋呢隻係佔少少啊，跟住咧就係有呢個風雲群英啦，然後就係有呢個超級飛彈咧外檔上，跟住先至係呢個係香港排名啊勝利拍檔咁樣㗎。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活力先生佔咗成2個馬位㗎啦，而家見到呢個勝利拍檔係轉第2位㗎啦，跟住先至有呢個喜連之星都殺緊上嚟㗎。去到接近終點嘅時候，活力先生佔咗成2個馬位嘅，勝利拍檔仲喺第2位，跟住喜連之星過終點第1名嘅，活力先生第2名要影相嘅就喜連之星同埋勝利拍檔影相爭第2期啊，上到第2位㗎，然後就係有啊呢個大外檔嘅成紮馬衝緊上嚟啦，有呢個係強中手啊，然後又君樂星振翅高飛啊，埋邊亦都有電之星啊，勝利拍檔亦都要殺緊上嚟㗎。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見到活力之間邊少少嘅勝利拍檔啦，追到個相當犀利，跟住有電之星啊，然後就係先過嚟亦都係殺緊上嚟嘅。去到最後100零米嘅時候，活力先生一路壓住咗勝利拍檔少少啊，跟住大外檔嘅本能上緊機啊，過終點第1名活力先生，第2名勝利拍檔，第3名係本能。好嘢。